大家請合掌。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好，大家請放掌。果然係我哋教出嚟嘅吓。好，咁我哋正式開始今日嘅法會解密講座。咁我哋嘅內容重點，即係成個 agenda 其實會係點樣嘅呢？第一，我哋就要解釋點解你同埋你嘅嗰啲所謂嘅超度利益嘅對象要去參與呢個盂蘭嘅法會群。嗱，呢個可能對於你嚟講係一個新嘅概念。嗱，盂蘭法會又好，或者清明法會、重陽法會都好，其實喺我哋出家眾嘅理解呢，係一個法會群嚟嘅，就唔係話一日、兩日或者係一個部分、兩個部分可以完全涉獵晒成個法會嘅功效。如果唔係嘅話，其實人力物力咁多資源，點解唔辦一日法會就算，要做幾日嘅事？咁我哋去解釋一下，其實係一個咁樣嘅成個包裝嘅，或者係一個叫一籃子啊嘛，而家係一個一籃子可以真係利益到眾生嘅部分。可以咁講，缺一不可，即係話喺幾日嘅法會裏邊嘅所有元素係唔應該有少到嘅。咁第二啦，就係我哋大家都好關心，佢同之前嘅我哋所講嘅內容就係一般三時繫念嘅嗰個重點唔一樣。我哋想知道話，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利益先亡？而呢個先亡嘅大部分嘅對象呢，係已經亡故超過49日。嗱，你明我講咩咯？你亡故49日之後，咁喺我哋佛弟子嘅理解，你對中陰嘅理解，即係你所謂嘅投咗胎㗎咯噃，係咪先？嗱，呢個好關心，好多人上嚟超薦啊、寫年位啊，咁樣成日都問我阿爺死咗幾十年㗎咯，得唔得㗎？咁樣收唔收到㗎？咁我哋陣間講下，究竟裏邊嗰個重點，我哋點樣可以利益到先亡？呢個係第二個部分。第三就係話嗰個利益同埋超度嘅理論基礎喺邊度？即係話成個法會群其實要針對住邊啲部分要落墨要即係做多啲功夫。然後啦，第四我哋要睇啦，既然有呢個理論基礎，我哋好明白你要幫到眾生，一定要為佢哋去積善資糧。咁善資糧嘅來源喺邊度呢？成個法會群呢，就會包括咗呢三個部分：供佛、齋僧同埋施食。嗱，好多人唔知道呢，就以為施食嘅部分呢係純粹要嚟對着嗰啲嘅亡故嘅親人去施俾佢哋食。咁但係我一定會問你啦，咁如果佢已經輪迴喺人道，咁你點樣施俾佢食呢？好啦，第五我哋要將佢分拆嚟講啦。就係我哋今次嘅法會群裏邊呢，以兩個重點嘅，一個就係盂蘭盤供，一個就係施食嘅法會。喺裏邊我哋希望可以講解一下呢，成個法會裏邊嘅重點喺邊度？即係話盂蘭盤供最重要嘅內容喺邊度？而施食法會最重要嘅嗰個功德殊勝利益同埋嗰個嘅效果喺邊度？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呢6個重點。咁正式我哋要處理第一個嘅內容重點呢，就係為乜嘢要參加呢個盂蘭法會群？個原因喺邊度？咁又係我哋呢一個嘅圖表，但係modify 咗少少。好啦，咁我哋就講啦，其實個題目就係點解要參加呢個盂蘭嘅法會群？我哋就話啦，所有眾生有一個共同嘅願心，叫做離苦得樂。由左至右睇過去嘅呢個圖表係，我哋話所有眾生有一個離苦得樂嘅願心，裏邊我哋學佛嘅人分兩個大部分，一類係出家眾，一類係在家眾。好啦，我哋分開嚟睇。
你睇下出家眾之後，我哋話我哋又想離苦得樂，但係我哋同時間亦都有一種所謂自利利他嘅菩提心喺度，我哋願利益一切眾生。咁我哋利益嘅部分呢，其實你睇到啦，我哋要圓滿到離苦得樂嘅願心，其實靠啲乜嘢？靠我哋平時嘅戒律同埋功課得唔得？已經 OK 噶啦，好 OK 噶啦。但係上一次嘅3時系列，我哋就話俾你聽，如果我哋淨係純粹要離苦得樂嘅話，同埋自利利他嘅話，我哋完成咗戒律同埋功課，我哋同時間要為咗呢一班在家眾下邊嗰班啦。而佢哋亦都想離苦得樂，咁點算好啊？我哋要 provide 即係提供一個嘅平台，等佢哋可以累積離苦得樂嘅資糧。嗱，我上次講得好清楚，你唔記得嘅你就抄翻嗰隻碟去睇，翻去再溫故知新。我哋要離苦得樂，出家人如果要離苦得樂，自己嘅戒律就已經係離苦，然後啦，自己嘅功課就已經可以得樂。你明啊？係咪？即係我哋已經可以 OK 完全搞掂㗎，其實唔使理你係啦。咁但係點解嗰啲出家人平時已經自己有自己嘅修持，仲要咁忙碌咁樣定時喺每一年裏邊去提供法會呢？原因係中國漢傳佛教嘅出家眾都有一個自利利他嘅願心。我唔係淨係話我自己搞掂就算，我自己自利嘅就戒律功課就 OK。但係我哋話想利益有情嘅時候，我哋就要為你哋在生嘅佛弟子提供法會。而法會係乜嘢啊？係因為你平時冇辦法有效地自己去，一係滅惡業，惡業係離苦嘅嗰個嘅因素嚟噶嘛，滅盡惡業你先可以離苦。好啦，你要得樂嘅話，你要揾一個最有效嘅途徑去讓你去做功德。陣間好關係嘅呢一個部分啊，做功德嘅部分，我要告訴你嘅係，如果你唔係學咗佛，你可以改善你生命嘅機會其實好少，方法亦都好少，亦都好低劣。你唔係學佛，你點知點樣可以改善生命？你點知乜嘢叫做做功德？唔係好清楚。好啦，但係即使你學咗佛都好，你係在家居士，我淨係想問一句啫。你如果唔係通過寺廟嘅話，你可以產生功德嘅嗰個渠道似乎非常之咁狹窄。我成日同信徒講，唔通你喺街嗰度等拖阿婆過馬路？你一日拖幾多個？同埋我要話俾你聽，北角嗰啲阿婆跑得快過你。我成日觀察都係咁，佢行得快過我添啊！即係唔使你拖嘅。好啦，咁你有啲咩途徑可以為自己去積累善資糧呢？咁你就一定要靠有冇一啲辦法係有效地以你好有限嘅資源，你而家在生，我有限嘅時間、有限嘅福報、有限嘅資源，我點樣可以去有效地去產生無量功德？而我哋今日嘅重點係講緊，咦？如果係要咁嘅話，你可能就需要通過第一盂蘭盆供，通過齋僧，通過供養三寶；第二通過施食與恒河沙數調恒河裏邊嘅恒河沙，似唔似《金剛經》？恒河沙數調即係無限條恒河裏邊嘅恒河沙數嘅眾生，你要施食俾佢。以你一個人嘅能力，你係冇辦法。除咗通過佛力、咒力同埋僧眾去賦予一啲嘅途徑俾你，一啲平台俾你嘅話，其實你自己要去達成離苦得樂嘅願心，其實係非常之難。當然我講我就好似你會覺得，咁你真係賣花讚花香啫。如果唔係我哋啲三寶出嚟讚下花香，你就唔知道離苦得樂嘅方法。咁所以你容忍我去講多少少俾你聽。好啦，而第二嘅，我哋今次盂蘭法會呢，係中國人對於佢哋可以超薦先亡眷屬嘅最重視嘅部分嚟。如果你呢一段時間去台灣旅行嘅話呢，你打開佢哋嘅電視機，你就會睇到呢。佢哋嘅新聞報告成日都會附加一啲嘢，就會講緊，譬如話台灣嘅10大猛鬼地方啊，
又話邊啲行為會容易招惹嗰啲所謂好兄弟。係，你哋就叫嗰啲污糟邋遢嘢啊嘛，係咪？人哋台灣就叫好兄弟，咁所以如果係咁嘅話咧，人哋會受到纏繞嘅機會係少啲。你覺得嗰啲好兄弟聽到係咪即刻覺得唉順晒？但係你哋覺得佢污糟邋遢嘅時候，佢覺得哇唔整理都好似對你唔住咁。係啦，咁啊，即係好多人好關注，連電視都會去有一啲嘅特輯啊、劇集啊，甚至乎新聞報告都會講下有關7月如何可以超度。你知唔知而家勁到係點樣啊？喺佢哋所謂嘅大賣場啊，香港冇嘅。咁啊，每逢7月節，佢哋做啲乜嘢咧？就係有噱頭嘅、有諧音嘅，去 pack 一啲食品俾你去拜嗰啲孤魂。例如佢哋好中意攞咩嚟拜咧？譬如話鳳梨、菠蘿啊，佢哋台灣話咧叫安禮，係咪？你哋係咪有啲福建人啦？旺來啊叫做即係拜完就旺噶啦。咁有啲咧，譬如話佢哋唔知翻一啲嘅飲品，佢就唔知咩利多利益個利啊。咁啊，佢覺得淨係 pack 3樣嘢嘅，個意頭就好似話好多利咁樣，係咪？你明啊？譬如話好旺來咁樣，類似係咁樣嘅一個 package。台灣人係有一個咁樣嘅思想。而家我哋喺香港可能少見咗，但係始終對於漢傳佛教徒嚟到講，你參加7月法會嘅最大嘅嗰個 concern 同埋目的，應該就係利益先亡。同意嗬？好啦。你嘅 concern 而家喺7月法會係利益先亡，而我哋要去自利利他嘅 concern 係我點樣？喂，我唔係淨係去利益你哋在生，咁好狹隘噶嘛？我哋都要去利益其他六道嘅眾生。而我哋嘅晚課裏邊，其實晚晚都有小蒙山施食，係功課嚟嘅，即係我哋喺個功課裏邊，其實已經 cover 到、包含到要去施食與眾生嘅部分。但係好多時嘅7月法會，我哋就會更加重視施食同埋利度一切有情嘅嗰個嘅目的。因此你見到啦，我哋先講利嘅部分啦。你想利益先亡嘅唯一途徑，你可以利益到你已亡眷屬嘅唯一途徑，只能夠福道。呢一個概念我唔知你知唔知咩叫福道？福道嘅意思就係話，我通過去為佢積累善功德，而令對佢可以往生善道。嗱，你要去好嘅去處係要憑你有冇善資糧啊嘛。但係你係在生嘅佛弟子，你最終或者一般啦在生嘅佛弟子，最終你只能夠做到福道，就係為你嘅亡者去積累功德。好啦。但係我哋始終係專業人士，我成日都話我哋係 ritual specialist， 係儀式專家。我哋宗教學係咁樣翻，即係你知儀式上邊有好多嘢，唔係你諗咁樣。我淨係問你一個問題啫。爐香讚你識唔識唱？點為之識呢？喺我哋嘅角度裏邊呢，爐香讚為之識唱嘅係你要一個人，冇其他人，一個人。由頭唱到落尾嘅，你先為之識唱。咁你即係唔識咯。嗱，唔係整蠱你㗎，講真嘅，即係話我哋以前受訓練嘅時候，從細到大，師傅點樣教嘅咧？點樣為之識唱？佢話你成條讚由頭唱到落尾，得你自己一個嘅，咁你為之識唱。如果你話跟下用乜意啊？係咪？去到唔識唱嗰啲部分，你就會收細聲。係嘛？到識唱嘅部分，你又會教翻大聲。你好似有個咪咁樣嘅，大聲細聲。你個法會裏邊，你就係咁樣進行。好啦，咁我哋就話啦，因此你只能夠做到嘅，就係你通過去幫佢哋去積累善功德。但係其他部分係乜嘢呢？我哋話，我哋去利益一切有情嘅時候，我哋可以做到嘅呢，係既可以福道，同時間亦可以惠道。嗱。要注意啦，你福道其實唔完善嘅。你做功德俾佢，即係話你幫佢喺外地，嗱，假設啦嚇，我哋成日都咁樣去比喻，你喺外國買咗笪地，買咗間屋，有埋泳池，請埋工人嚇，有司機有車，俾你嘅先亡眷屬。但係唔好意思，
你冇辦法勸服佢放下佢現在嘅呢一個對於世間嘅呢一個情況，譬如話佢係人道眾生，死後佢生喺鬼道，佢硬係要留戀喺佢以前住過幾十年嘅嗰個地方，望住自己嘅孫要娶老婆，望住自己嘅孫要生孫。你冇辦法勸服佢離開軌道嘅時候，即使你去幫佢建設一個好嘅未來去處，但係你唔能夠導到佢。嗱，我陣間幫你講咩叫導嘅嗰個嘅成個內容。你唔好成日都話我幫佢做咗嗰個佛事就叫導咗佢，就叫超度咗佢，並唔係。喺佛教概念，導就係我為佢可以做到令到佢解脫生死先叫做導。做唔到嘅話，你唔算係導咗佢，超度唔到啊！超嘅意思係點呢？佢喺三惡道，你掹到佢上嚟叫超度。所以超度嘅基礎，我陣間話俾你聽，有幾個 step 嘅，4個 step。但係你淨係一味幫佢做功德，你唔使揾法師噶，做善事你喺出邊都做到善事噶，係咪？我以我先亡眷屬或者我以前俗家姓陳嘅，以我陳門堂上歷代祖先嘅名義捐啲錢去乜乜會嚇乜師會啊，你知㗎啦嚇，嗰啲會係咪嗰啲嘅 NGO， 你都係福道噶。但係唔好意思，你只係話我淨係做功德俾佢，你未去到話可以令到佢超脫咗佢受苦嘅嗰個情況，明唔明先？好啦，而我哋就話啦，出家眾呢，佢喺上邊，你見到我框住咗，我哋既可以福度眾生，又可以為度眾生，而重點喺邊度呢？就係為度嘅部分，就係為佢說法。為佢說法嘅時候，我哋就要講清楚啦。喂，你而家呢一個情況係唔樂觀噶噃，你而家呢個情況唔應該再留戀噶咯。好似今日有個信徒就問一啲有關7月節，你知啊，夢到親人好常見噶嘛，係咪？你哋有冇？係咪清明啊、盂蘭啊，好興夢，即係之前咧就夢到親人啊，光鮮啲，你又安樂啲，係咪？即係話，即係要做功德俾佢，都 keep 住佢光鮮。但今日我聽到嗰個電話就係唔多，情況唔樂觀。好啦，你而家情況唔樂觀嘅時候咧，你想幫到佢噶嘛？咁我哋點講咧？你知唔知我裏邊嘅內容？佢問我一樣嘢，佢話即係燒嘢好唔好啊？燒嘢應唔應該？嗱，我就話俾你聽，有好多人講燒嘢咧唔能夠利益佢不得止，仲會拖累佢，會對於佢現在嘅情況有多啲愛着。好啦，最多拖累幾耐咧？其實最多拖累咧，你有幾長命咪拖累幾耐咯？你有幾長命，你由幾多歲開始燒？譬如話，假設大家由40歲開始燒嘢，燒到大家100歲好啦嘛。咁你俾佢嘅咧，就好似係玩緊大富翁咁樣咧，俾個赤柱佢啊，俾個山頂佢啊，仲有咩添啊？邊啲貴啲啊？石澳臨尾嗰幾個站係咪？山頂啊、石澳啊、赤柱啊，唔係，個赤柱係入監㗎，我冇玩過，好少玩㗎。即係類似係咁啦。你俾冇俾赤柱佢，俾石澳佢，俾山頂佢。好啦，你同佢玩呢一個大富翁嘅遊戲，只能夠玩到